你哋而家仲係好頻密啊？一個星期幾次？但係馬生唔係第一次見。係啊，為咗你買架法拉利啊！你認真㗎？認真。你就係為咗呢個咁樣嘅1分鐘嘅 reels，跟住就買法拉利。係啊。爭我5個小朋友，有冇同我一樣使用過同一個通道啊？咩意思啊？我冇做過，我唔會錯到今時今日嘅電話。你最近一次係幾時先？應該上個月咯。我哋咁多年喎，你同馬生幾耐啊10年咯。你哋而家仲係好頻密啊？一個星期幾次？但係馬生唔係老而不壯嗰啲啊？唔係 sorry 啊！老而離堅，堅挺堅挺一個禮拜幾次？你根本就想偷偷地搞死佢。唔係啊，我唔係特別想咯。即係佢啊？係啊，我交貨㗎咋。你諗下我咁攰，點樣要從你啲 KOL 上拍片。依家唔係你訪問我，點解我訪問翻你？我都訪問你咯，揾一個富豪俾你，咁一個月咧就係俾50萬你嘅，咁你會唔會俾人包養同飛起呢條仔？好啦，會啦。我可以再用埋個50萬，分10萬俾佢噶嘛？肯定制啦。再睇下可唔可以 sell 埋我男朋友一齊3個。你有冇試過先？1秒得。咁你咧？係啊，我哋唔可以咁樣戳對方。係啦，同埋我哋今日都係效果嚟嘅啫。你點解你一定要以呢個咁癲嘅形象啫？其實呢件事好勵志嘅，老實。